大家好啊！我係 Gay Radio 嘅主持 Philip To 啊。咁今日我哋嚟到香港啦，2009年香港同志遊行。咁係時間咧，呢度好多人啊。我哋而家嚟到呢個修頓球場入邊咧，我哋發現咗有唔同種族嘅人喎。咁有啲係 foreigners 啦，有啲係我哋見到唔同嚟自唔同區別嘅人啦，有男仔有女仔，甚至乎連小朋友都有喎。We're marching with the Amnesty International today because we believe that love is a human right, and we're here to support all of our gay friends and to have a great time. And I just like to ask you guys, how do you feel today? Do you feel happy or? Do you feel happy to be here? Say yes. Yes. Oh. What about you? 遊行隊伍由灣仔修頓球場出發，去到中環遮打花園做終點。參加者不分種族、年齡、性別，都表示參加今次嘅遊行係為咗向大家打氣，同埋要做返自己。Just to support gay pride from America and see it in Hong Kong. How about you? You support, right? I'm a gay American man, and I wanted to come to Hong Kong and support Okay. Hong Kong Pride. Okay. Thank you. 咦？點解你今日會喺度嘅？第一次嚟，第一次嚟，係啊，有咩感覺啊？OK 啊，幾開心啊，幾開心。係啊，你自己支唔支持啊？即係支持，係啊，我要支持，耶！你覺得今日點啊？覺得今日好好，非常 good 啊，非常 good 啊。我覺得個個都好 hyper 咯。我覺得係啊，開心啊！如果個個都可以企出嚟，咁咪更加 good。你覺得今年嘅主題點啊 ？Be proud, be yourself。梗係好啦，你同志而家做翻自己啦。咁你自己都中意做翻自己。當然啦 ，This is me。OK, thank you。都係有朋友哋講。點解你會帶埋新女嚟參加嘅？佢阿媽，你問佢。點解嘅？佢帶埋佢嚟咯，係啊。咁咪俾佢多啲認識即係其實你高課，你自己 right， 你要行出嚟咯，同埋 support 朋友咯。點解你今年會嚟嘅？我支持同志運動咯，支持同志運動。係啊。你覺得今年嘅主題 Be proud, be yourself 點啊？非常好啊！每個人有佢自己嘅生存價值，即係取向價值咯，應該互相尊重。你會繼續爭取嘅？係啊，我會幫助。你會享受呢個生活？我本身唔係，不過我都會支持。好多謝你，唔該。你覺得今年嘅主題點啊？今年主題好好啊，好 warm 啦，好 warm 啊！係啊。你有冇啲咩想同大家講下？我希望我哋都係一家人咯，相親相愛咯，一定會爭取得到社會嘅支持咯。你覺得今年嘅主題點啊 ？Be proud, be yourself。非常之好啊，講出我哋嘅心聲。你有冇啲咩想同大家講下？就係人人都有愛嘅權利。唔該晒。上海過嚟嘅。你係從上海過嚟㗎？上海過嚟嘅。係咪啊？呢度感覺好嗎？非常好。好，唔該你。你覺得今年嘅主題點啊 ？Be proud, be yourself。好啦，梗係。你咪每一年都嚟㗎？第一次今年。第一次嚟，覺得感覺點啊？好緊張。即係下年都會想參加嘅。有時間會啦。好啊，唔該晒你。你覺得今年嘅主題點啊 ？Be proud, be yourself。非常完美表達到我哋嘅心聲。我見到你係今年嘅義工嚟嘅喎，點解你會想參加義工嘅？冇啊，我即係自己想參加咯，跟住同埋我個 band 一齊嚟咯，一齊支持下呢個活動咯。有冇啲咩想同大家講下？驕傲做出自己咯。好，唔該晒你。咦，點解你今年會嚟嘅？點解今年會嚟？舊年我都有嚟嘅，不過做 observer 啫。你今年覺得嘅感覺點啊？都今年多人過舊年咯。有冇啲咩想同大家講下？其實而家係開放咗好多嘅，咁其實都可以行出嚟 proud of 所有嘢啦。咁你嚟緊諗住未來都會行嘅？都會啊。你覺得今年氣氛點啊？幾好啊！你覺得enjoy 而家開唔開心啊？OK 啦。OK， 有冇啲咩想同大家講下？I'm proud of gay。OK， 唔該晒你。你好，我係 Gay Radio 主持 Philip 啊，你叫咩名啊？我叫 Don 啊。點解你今日會等到嘅？今日遊行咯。你支唔支持啊？非常支持，我帶啲 friend 嚟影一影佢片。有冇啲咩想同大家講下？I love Hong Kong 啦，希望支持同志啦，大家都。好啊，唔該晒你。好啦。你覺得今年嘅主題點啊 ？Be proud, be yourself。幾好啊！其實今年第一次嚟。今年第一次嚟，你enjoy 嘅氣氛啊？enjoy 啊！咦，點解你會攞住支彩虹遮嘅？我新買㗎。新買㗎。係啊。你覺得今日嘅活動點啊？好好玩。好好玩。係啊，第一次出嚟嘅。你覺得氣氛點啊？應該係咪好過上年？上年聽好似話1000人啫。Jason，你覺得今年嘅活動點啊？第一次參加。第一次參加。係。
嘅感覺點樣啊？感覺唔錯啊。點解你會想參加今次嘅活動嘅？我覺得就係任何一個社群其實都係應該即係唔同類型嘅人其實都應該有生存嘅尊嚴咯。即係我其實本身唔係同性戀嘅，但我覺得如果同性戀係喺社會上面受打壓嘅話，我都應該企出嚟，即係幫佢哋爭取翻做人嘅尊嚴。咦？點解你而家會喺度嘅？因為我支持我哋自己人去話俾香港聽，我哋係喺度嘅，唔可以。你覺得今日開唔開心啊？開心，唔夠開心啦！有冇啲咩係想同朋友分享下㗎？最想就係佢哋去認同我哋啦，去了解我哋啦，我哋都係普通人啫。OK， 好啊，唔該晒你。咦，我見你手攞住一個彩虹旗喎，你覺得有啲咩代表啊？對於你自己嚟講，代表戀殖共融啦。係，雖然我唔係同性戀嘅朋友，但係我都我想為佢哋發聲，要求戀殖共融，唔好話歧視佢哋係同性戀啊咁樣咯。因為每個人都有選擇自己係乜嘢嘅性向，唔係淨係單向噶嘛。我哋唔應該係俾嗰班咁嘅道德塔利班綁住我哋嘅性取向。好啊，唔該晒你。你好啊，我想問下點解今日會喺度嘅？我哋走上街咧，驕傲。驕傲係啦。你覺得有啲咩係你最驕傲㗎？我自己身份咯。係我自己身份。有冇啲咩想同大家講下、分享下咁啊？尊重大家啦，尊重我哋啦。好啊，唔該晒你。咁你今日會喺度嘅？網上面看到的。你自己本身有冇啲咩想同大家分享下？驕傲做自己咯。好啊，唔該晒你。你覺得今日嘅感覺點樣啊？好開心，好滿足，好公平啊！有冇啲咩想同大家分享下？我覺得應該唔好歧視少數嘅一群咯。彩虹真係好靚啊，共融啦大家。好啊，唔該晒你。拜拜。Rainbow Flag Ready， 我哋預備好我哋嘅啲彩虹旗先。我哋咧一路打住一個節奏咧，打住呢一個嘅旗號。我哋要繼續歡迎我哋後邊嘅隊伍啊！我哋咧好長啊嗰啲隊。好開心啊！我哋而家已經嚟到中環嘅遮打花園啦。由頭先嘅灣仔修頓行到嚟咧，我哋中間發現咗有好多唔同種族嘅人啦、唔同嘅人士啦，都好支持我哋嘅同志啊！香港同志遊行2009咧，而家係當場發生好多唔同嘅人啊！等陣不時問下你哋有啲咩感想先。係，你覺得今日氣氛點啊？好熱鬧，好好，係搞得成功，非常好。有冇啲咩想同大家分享下？支持平等啦。好啊，唔該晒你。I feel brilliant. I think it's been an amazing day. I've had loads of fun and met loads of really cool people, and I've loved every second of it. Oh, your dress is very nice. Any meanings about it? Well, I have explained this a lot of times. Actually, it's for Halloween, the outfit, but just because I didn't got home and get changed, so that I keep this outfit to this event. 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Welcome. Nice day. 代表